我咁快上到38樓啊，有啲耳鳴啊！突然之間即刻一齊嚟睇下最高級嘅房間。Come on！ 哇！聽過琴日好多，兩邊嘅喎，今次唔同喎，又係房中有房，隔離院係一個客廁，可以俾客人用嘅客廁，即係話佢最少有2個廁所。個廳咧有一個正常嘅屋企咁大嘅，咁啊梳化都幾闊啦，直頭梳化都可以瞓到一個人。同埋咧呢度因為38樓咧，感覺上咧比下邊咧更加寧靜。但係高嘅好處就係乜嘢？個海景咧睇得更加遠，對面汀九橋都見到啊！不過咧，我就嫌佢個玻璃咧有啲污糟，唔知係咪因為太高嘅關係咧，係咪好難可以清潔到咧？係好顯眼嘅，反而下邊咧就唔見有嘅喎。如果你畏高嘅時候咧，呢度望落去真係會腳軟嘅。你睇下邊嘅人全部都好似螞蟻咁細粒。個雪櫃有啲唔同嘅，呢個就透明嘅，不過個大細其實都差唔多，係感覺上好似豪華少少，多咗個透明玻璃，仲有咖啡機添啊！等你朝頭早整翻杯 espresso， 醒醒神。而跟住參觀完個廳咧，係時候進入嘅房間，係好秘密嘅地方。哇！好啦，哇！呢個房間。房中咧，左邊仲有一個好開揚嘅廁所，你聽下，我講嘢係有回音㗎，即係幾咁大。睡房咧都係2張單人床，但係佢咪幫我拍埋咗啊？唔係嗰條 gap 細咗，拉近咗我同 Cam 嘅距離。佢背後嗰啲裝飾屏風咧都係一樣嘅 design。多咗隻鷹添，電視櫃上面多隻鷹。佢呢個一樣都係可以自動落簾嘅啦，撳一下，一樣都係咁嘈嘅。唔係啊，呢個簾係乾淨啲嘅。呢度有個掣一撳咧，佢都有自動落簾嘅功能。廁所嗰個簾咧，簡直等佢咧，直頭可以玩呢個大閘蟹，唔係大閘蟹叫咩？啊，大電視。Kevin 話呢個5星級酒店呢個簾咧有一粒小強 B， 所以我睇唔清楚係啲乜嘢。咦，變咗啦！原來佢一打開就見到會展，好似個炮台咁啊，望晒成個維港。喂，同埋我發現嗰度浴袍都唔同啲嘅噃。之前個浴袍咧淨係齋純白色，佢呢一個浴袍咧有2層嘅噃，你睇下，仲係絲質嘅浴袍添。雖然而家未沖涼，笠住先。我諗應該係我係第一個着浴袍又冇戴口罩嘅男人。跟住睡房嘅隔離一打開，其實就係浴缸。我哋見到浴缸咧係大到咧，我成個身落咗去，跟住咧2隻腳係可以左右發都完全唔會掂到個哚位嘅。如果呢度浸浴，哇，一定好爽，我好期待新嘅浴鹽抽抽包。咁啊，提供嗰啲用具都一樣啦，有剃鬚啊、刷牙啊。不過咧，廁所咧同埋個企缸咧就暗一啲，好似出邊嗰個客廁咧仲光猛一啲。參觀完我間房之後咧，梗係即刻肚餓啦，要食翻啱啱喺呢個會展買嘅鮑魚。既然會展唔可以堂食，就唯有帶過隔離食。喺呢個38樓嘅最高級單人床套房度食鮑魚，人生首次體驗。喺間房入邊食鮑魚真係未試過，哇幾多汁喎！比平時食普通嘅罐頭鮑魚咧更加開心。而家似係食氣氛，望住個海見到啲艇啊、渡海小輪咁樣駛嚟駛去，手中就掌握住大小鮑魚。呢一個咧睇個顏色咧就係清湯鮑魚嚟嘅，一口拍落去。你見我咧要嚼好耐咧，呢個口感咧就偏硬一啲。
但係個啖啖唔足，鮑魚味係幾濃，幾入味。再試埋呢個紅燒鮑魚，都係大大隻啊！哇，滴緊汁添個鮑魚。佢呢隻紅燒鮑魚咧，比頭先個清湯咧就軟熟一啲，冇咁韌啊，就似咧頭先細隻嗰個鮑魚嘅放大版。而家同 Ken Man 一齊食，一齊共享海景與鮑魚。呢個40蚊8隻鮑魚，我覺得性價比咧絕對係抵嘅。你出邊買一罐嘅罐頭鮑魚都冇咁多隻，仲要咧佢係由普通嘅鮑魚至到靚嘅鮑魚啦，大隻咧都應有盡有。而且咧嗰啲菇啊，亦都最少有3、4粒。而我見到在場咧亦都有賣嗰啲菇啊同埋鮑魚咧，我估個應該咧就係呢個叫做試食價，俾你哋食完咧，跟住可能因為個會場飛咧可以無限再入嘅，咁你就之後咧再去買翻佢嘅貨。哦，食到而家咧，我真係好想配一碗白飯或者一碗麵攤啊，攤一盒嘢出嚟，再攤埋咖啡咧，講埋我哋嘅最尾總結。咁如果相比翻咧，同樣喺灣仔喺隔離君子頭嗰間酒店咧，上一次咧我就 book 咗間3000蚊一晚嘅，3000蚊一晚，最後優惠價喎已經係。好，參觀下個廁所先，哇個廁所咁開揚嘅，淨係得一個簾俾你遮住，哇呢間房會唔會情調得滯啊 Ken Man？嗰間咧同呢一間咧，呢間就貴咗700蚊，不過咧相比之下咧，我覺得呢間係好啲嘅。點解咧？首先睇個景咧。佢係闊好多啦，大好多啦，你都冇見到一個景咧，係可以由汀九橋去到觀塘個景咧係一覽無遺。啊！如果我咧就嚟拍嘢嘅話咧，即係好多架撐啊，好多嘢擺咧，咁其實大啲嘅房間的而且確咧係方便啲嘅，我又可以呢度休息，跟住咧閂翻個門咧，另一邊咧又可以拍嘢。就算我唔係嚟工作，即係一家大細啊，或者同朋友嚟玩嘅話咧，都可以分翻開。同埋喺呢個位置咧，因為夠高啊！我哋上次可能唔夠高咧，會聽到下邊地盤啲聲音啊。朝頭早，而家朝頭早咧聽唔到地盤聲之外咧，勁舒服，好寧靜。就算唔係一家大細嚟玩咧，自己一個咧喺度思考下人生都唔錯。好啦，咁暫時今集嘅 Body Staycation 就拍住咁多先。嚟緊仲會去呢個美食展睇下仲有啲咩新嘢食咧，有啲咩值得試咧，密切期待。我哋下一集再見，拜拜！我喺酒店度嘆鮑魚。飲咖啡。好啦，跟住參觀 Ken Man 嘅呢一個全酒店第2豪華嘅開放式雙人床房，唔係講笑，入咗嚟我 O 晒嘴。咦？